罕有嘅緊廚，實用嘅開積，最重要係鄰近主要幹道。除咗單位實用性之外，社區配套亦都係節約時要考慮嘅重要一環。今日我哋去101參觀過兩個嘅緊廚，而呢度行翻出去有收嘅港鐵站都唔需要2分鐘，而且附近亦都有超市提供翻生活所需。單位實用有434尺，長方形冇玄關嘅下飯廳，可以令到空間更加咁實用。露台係3x1露台，除咗有唔錯嘅空間之外，打氣機嘅機身亦都安放咗喺露台，亦都方便日後嘅維修。廚房係曲斜形嘅設計，廚具組合都係用翻歐洲嘅名牌子。有第一間睡房，加上亦都係非常方正。雖然只係得434尺，但浴室都有唔錯嘅空間感。由於101嘅樓底，層與層之間亦都相對之高，住戶可以考慮翻用垂直空間嘅概念，喺隔天花板嘅位置增加翻收納。